想食窯雞唔使再出去買，因為自己喺屋企整實在太簡單啦，而且你可以用更低嘅價錢食到更靚嘅雞。最重要嘅係自己喺屋企整嘅真材實料又放心。今日買咗一隻湖南雞，將佢啲鼻涕擠一下，乾淨有衛生嘅。斬雞腳咧，我哋要喺關節下邊嘅位度斬落去，咁樣雞皮就唔會向上收縮。跟住放一啲鹽落去搓下佢表面啲邋遢嘢，用啲熱水沖下隻雞，等佢嘅雞皮可以緊緻一啲。沖過熱水嘅雞，佢雞皮上面嗰啲黃衣就好容易搣得到，喺表面搽一啲老抽，一陣蒸起身更加有食慾。然後配料就有一啲蔥同埋洋葱。窯雞粉我推薦用呢一隻，試過好多隻牌子都係覺得呢隻好，醃出嚟嘅雞真係好鮮甜。放一啲靚嘅花生油落去撈勻呢啲粉，油香加埋窯雞粉嘅香味真係直衝天靈蓋。而家再將啲雞放落去，將呢啲粉搽滿晒成隻雞，裏裏外外雨露均沾。呢個粉又足鹽，所以佢滲透性好，醃佢半個鐘就會好入味。最後將呢啲蔥都飲一飲呢啲汁，然後再塞入去雞籠裏面，洋葱都係一樣。而家我淨係撈緊隻雞啫，個香味已經破晒鼻，跟住何況蒸熟之後，更加係不堪設想。嗰啲順德人話齋香不煮。碟底放一啲薑葱同埋洋葱，將佢哋鋪平晒成隻碟。水滾之後就可以放隻雞入去，連剩低嘅汁都唔可以放過。水滾之後蒸佢25分鐘，揭開蓋過一瞬間真係香到企唔穩。喺最厚嘅地方跟隻筷子入去，有清汁流出，證明佢熟咗。攤凍之後將佢斬件，咁樣做嘅窯雞真係好食過外賣好多好多。佢嘅味道同埋雞嘅質量都遠爆出邊外賣9條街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嗨咗未啊？